Fantasysharing 啦，咁都好耐冇拍片啦。咁今日會拍片咧，就係因為有人贊助有呢一隻GlueAll 嘅膠水啦，濃稠嘅膠水。咁一款係 Schoolglue 啦，跟住仲有一款係嘅 CraftGlue，唔知聽唔清楚呢個。呢支咧就係新嘅，我都未用過啦。咁唔知佢質地係點樣，咁我一陣就試下啦。咁咧我而家就會拍呢個 GlueAll 嘅膠水先。咁首先咧喺溝膠水之前咧，就習慣咗咧會溝一份叫做落膠水，即係應該會倒啲膠水落去啦。咁就會溝定一份混合物咧，先試過嘅。咁首先咧就呢度有個溝仔啦。咁你哋自己做嘅話咧，就可以唔使跟落咁樣嘅。但如果你哋喜歡嘅話咧，就可以揾個平時裝鬼口水嘅膠兜就溝完再倒落去啦。咁首先落少少甘油啦。咁我大概會整其實我都係估嘅，可能200至300 ml 左右嘅份量啦。咁呢個係甘油啦，倒咗去。其實都可以唔使好似我咁直接倒落去就 OK。咁跟住咧就係一支澳寶嘅1分鐘焗油啦。咁我哋覺得呢支嘢都幾好用嘅，都係落少少咁樣。之後就到呢個係洗面膏啦。咁都係加少少落去就 OK。其實都多咗，不過就唔緊要啦，係啦。如果太多嘅話咧，就會令到成嚿嘢會太泡咁樣，咁就唔好加太多。咁仲有就係沐浴露啦，或者洗頭水都 OK 嘅，可以落3排應該都好夠嘅。咁咧就將呢度嘅材料啦，就撈勻佢。咁多咗，如果唔夠咧，就一陣再加，可以加多少少。咁就大概係咁多嘅混合物啦，係咁多。咁就擺入邊膠水嘅部分。咁呢支就算Fantasysharing即係GlueAll啦，我就覺得呢支嘢嘅性價比都幾高。咁一支買翻嚟我都唔係好記得幾多錢，30零唔知20尾咁樣啦，係啊。咁就咁大支，我覺得都幾抵用，同埋呢支膠水嘅質地都幾唔錯。咁大概呢度可能1/4左右，可能唔知。咁係啦，咁呢度應該大概300 ml 左右啦，300 ml 左右。咁就會倒咗膠水之後咧，就倒埋啱啱我撈咗嘅呢撇混合物落去啦。咁我平時整膠咧都會可能會落少少粟粉，就令佢再實啲啦。但係呢隻膠水就本身已經好夠實啦，就唔落都冇問題。即係可能落咗同冇落都唔太大分別，因為本身已經好實啦。咁就掛晒落去，咁咧就撈勻佢。我自己都好唔慣整咁細兜，其實因為平時整貨咧都可能唔搣起條啦，咁而家可能得1/50，唔係得好少咁樣，就可能驚控制得唔好，咁所以咧就建議大家整咁細皮嘅時候咧就唔好落咁多硼砂水，就逐少落。咁一見到佢攪勻咗咧就 OK 啦。咁咧大概說話質地咧，呢個膠水係咁好結咯，唔知 feel 唔 feel 到？係好結。咁撈完之後咧就到呢支硼砂水。啲硼砂水點樣溝咧？咁其實我都冇話特登好話特濃定乜嘢，但係因為我係本身已經開定咗大支咁樣，呢個只係小部分啦。咁呢個應該都係偏濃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你溝嘅時候就注意下，唔好溝太稀啦。咁你溝太稀嘅話咧，你整出嚟就好似水彈咁樣，就唔好玩嘅。咁就逐啲落啦，落一半，其實我啱啱都落咗一半。咁就準備張紙巾喺側邊，然後咧就慢慢攪。如果想勻啲嘅咧，就可以咁樣攪啦，就盡量令所有膠水都掂到你啱啱落嘅硼砂水。如果唔係就因為如果你硼砂水溝濃咗嘅話咧，你唔快啲撈勻佢咧，就好似而家咁，可能都有少少有一撇就特別大，即係有一撇就特別實咁樣啦，跟住其他就揩唔到咁樣就唔勻循。咁就咁樣攪啦，咁就落埋另一半，咁就一樣啦，咁樣攪。就唔知平時大家會唔會話整蛋糕嘅層，即係我自己有整甜品嗰啲，都好似整甜品咁樣慣，就盡量撈勻。咁樣底都抄上嚟啦。咁大致上都見到，都係啦，都差唔多成咗，即係都成咗型啦，但係都仲要落嘅，因為見到呢啲係下面呢啲係仲未成型㗎啦，咁就繼續落。咁都係落一半，快啲攪。跟住將啱啱咧有硼砂水嗰啲就揩埋佢，同埋教埋呢個方法就係，萬一你唔小心加太多硼砂水令到佢失敗咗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哋就可以即係話你想整咁大劈咁樣啦，但係你就唔好落咁多住先，即係可能落2/3，跟住整低個1/3咧，就等失敗咗嘅時候咧，
就慢慢倒，跟住就倒翻落去就係咁搞。即係加硼砂水嘅時候，就再加埋白膠漿咁一齊搞，咁就會可能唔會咁硬咯。係啦，即係呢個方法咧就唔視頻俾大家睇，因為呢個係失敗嘅例子。咁如果大家失敗咗咧，就好似可以嘗試理解下我啱啱講嘅方法啦。咁咧落咗第3次，要再落嘅，不過都差唔多啦，見到係咁樣。咁就落埋個半個。都差唔多，不過仲要落嘅。咁今次就唔加入個蓋度，因為我懶啦。咁如果大家驚嘅話咧，就好似我啱啱咁樣。落多少少就應該差唔多，甚至乎如果你哋唔怕污糟嘅話咧，直接揦落去撈勻佢都可以。見到呢個狀態其實都差唔多，但都仲可以落少少嘅，咁但係都係要好小心咁樣。咁你哋見到咧，整到差唔多咁樣嘅時候咧，咁樣嘅時候，咁咧其實就意味住差唔多完成。咁咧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選擇用手拿啦，或者係一滴一滴咁落。都唔小心落多咗少少，咁都唔太大問題。咁就揩下碗邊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差唔多完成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呢度咁樣黐走佢，咁呢個碗咧就可以好乾淨。咁就好似而家咁樣啦。咁呢度就爭少少就黐晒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唔好再加硼砂水啦，我建議。咁你就不斷咁樣刮佢啦。呢支棍就好乾淨啦，咁呢個時候咁都叫做完成啦，咁就可以將佢倒出嚟。咁可能仲有少少黐啦，咁你咧就咁樣倒喺張台度，或者唔係嘅，你想喺個碗度篤都冇問題，就好似而家咁樣，咁就會就有少少硬嘅，咁你拉翻啲筋咧就冇事㗎啦。咁就你放翻個碗度，咁樣黐。似係 GlueAll 撈呢個 Schoolglue 嘅效果，好似呢個芝士，我覺得好似 mozzarella 嗰種拉絲嗰種，即係佢嗰種質地都好似啊！我自己覺得幾唔錯，我自己覺得。我 feel 到佢嗰種好韌嗰種感覺啊！咁樣拉嘅時候好韌，好韌，好正。咁啊加多次。已經變得係即係可以將啲嘢黐好乾淨，咁大家見到呢度見到有質地咧，係好光滑啊！我覺得有啲似GlueAll Schoolglue 嗰種感覺，因為 Schoolglue 咧唔知大家有冇用過，就比較膠質嘅，但係我覺得佢種膠質係好特別啊，即係佢唔會好似膠水咁膠啦，係咁膠質感覺係好特別嘅。咁而家呢款我就覺得有啲似兩頭啊。
咁我就整埋Schoolglue嗰個質感俾大家睇。咁呢個就好明顯就少啲嘅。咁剛倒開咧就係Schoolglue嘅質感啦。咁你就睇埋晒所有嘅材料先。咁呢個我係啱啱唔記得講啦。咁就係整GlueAll嘅時候咧，我係會用一個兜仔，即係用呢個兜仔去溝料先倒落去，就唔係好似啱啱你見到我係會先擠晒喺個碗度咁樣溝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而家就去攪勻佢。Schoolglue 嘅質感好明顯係水過GlueAll 同埋 CraftGlue 嘅。因為份量嘅問題，可能大份或者大份少少，所以先會咁耐啦。咁而家只係加咗一次嘅，咁你見到咧佢嘅質地咧就好似牛奶麻薯咁樣咯。咁咧而家就整晒3款白膠啦。咁呢款就係GlueAll嘅製成品啦。咁呢個咧就係Schoolglue嘅製成品。咁而呢個就係CraftGlue嘅製成品，個盒有啲爛嘅。咁就係啦。咁就先 show 下呢一個GlueAll嘅先。佢都燒唔泡，所以係有少少泡喺度面度。你小泡嚟講係，佢都係有少少泡地咁樣。咁燒泡之後咧就好容易同勾實嘅，咁大概咧係嘅，即係就呢隻白膠就唔會話好透咯。咁你就會見到咧，佢有啲冇面嘅感覺。咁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呢隻GlueAll咧就我覺得純GlueAll我自己覺得咧就冇咁好玩嘅。咁我就覺得易整嘅時候咧就可以加啲春別啦，即係如果你想煮10圍嘅可以加春別啦。如果你話想叫做實得嚟又膠地咁樣咧，都可以落Schoolglue嘅。咁我就唔知GlueAll加CraftGlue嘅質地係點啦。咁我覺得大家想試嘅話咧都可以試下嘅。咁跟住就係CraftGlue嘅，同埋呢個Schoolglue嘅製成品啦。我見到咧Schoolglue咧就會透啲嘅，拉出嚟嘅布，同埋真係好似牛奶麻薯咯。咁我仲有少少筋啦，咁就拉翻勻佢就 OK。我就覺得就咁用咧都玩落都唔錯嘅。如果你哋中意膠質得嚟又實嘅話咧，Schoolglue呢隻就非常之適合。到呢個啱啱嘅CraftGlue嘅製成品啦。咁呢隻我就覺得都係佢又唔算話，唔係佢係算好實嘅，但又唔算話好似GlueAll咁樣嗰種咁厚咯。咁你篤落去咧，就好似正如啱啱所講咧，似係呢兩款 mix 出嚟嘅質感。聲都幾響嘅，同埋有一個拉嗰個咧，都即係好容易拉到好長。咁GlueAll就做唔到呢個效果。咁呢隻CraftGlue我覺得都可以單獨試用，但我就覺得GlueAll就唔大建議。入面就介紹咗呢3款嘅白膠箱啦，咁就係分別係GlueAll啦、Schoolglue同埋CraftGlue嘅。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完片之後可能覺得有啲